冇錯啦，前邊寫住啊，廣州冷凍廠宿舍呢度咧就係37號。肯定我啱想講話入去望望佢咧，阿叔就閂門啦，咁閂門冇辦法啦嚇，只能繼續往前行啦。前邊環翠燃燒盒，不過咧牛肉啊淨係點沙茶醬就已經咁好味。我以前去嗰啲牛貨咧，遊落嗰啲臘啊，遊落豉油咩鬼都懟晒落去咧，真係失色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中山八路，我身後咧就係中山八路地鐵站啊！哇，仲喺度整緊喎！咁咧今日呢集影片咧係我一個人出嚟拍攝嘅，冇帶個老婆啊！今日我會再去南岸村裏邊行嘅。有話説上個月嘅時候咧，咪同老婆嚟過一次嘅，因為同佢嚟咧，通常佢會行得好快嘅。當時冇慢慢同大家輪過，嗰條影片出咗街之後咧，有好多觀眾喺後台留言就話：應該去邊度睇？應該去邊度睇？有好多地方都想去睇喎。今日再帶大家入去睇下。依家嘅氣温只有31攝氏度啊，咁啊涼爽咗好多喎。點解咧？原來有冷空氣。哇！今年啲氣温咧，今日呢啲天氣咧真係奇怪嘅。而家8月底啫喎，就已經有冷空氣咯。不過當然啦，嚟得到廣州已經係好弱嘅啦。但係咧冇咗種翳焗嘅感覺咯。話咁快，前邊就到南岸村嘅入口啦。我第一次嚟咧都係老婆帶我嚟嘅。咁上邊咧係會見到一條鐵路嘅，呢度咧一路可以過到去西牆嗰邊嗰個鐵路咯。咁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就叫做石路基。咁喺石路基呢度轉入去咧，就係我哋啱先同大家講嘅南岸村嘅入口啦。咁我哋第一個要去嘅地方咧就係南岸西街34號，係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，但係我都拖咗人好鬼死耐啦。如果冇記錯，應該就喺前邊嘅啫。啱先我都 check 過地圖㗎啦，睇睇先。外邊就係熙熙攘攘嘅中山八路啦嚇。咁咧諗唔到呢度咧仲係有呢啲咁嘅平房㗎喎。然之後上邊有塊路牌係寫住南岸鐵路邊啊，咁啊同上次一樣咧，嚟到呢個鐘數咧啱好遇正佢哋收工嘅時候，特別繁忙。南岸西街我根據地圖顯示應該就係呢個方向啦，我哋過去望望佢，睇下揾唔揾到先。如果地圖冇顯示錯嘅咧，應該就係面前呢一棟屋啦。咁啊，斜斜地應該係呢個方向，睇上去1、2、3層樓啊，裏邊一個小區嘅。唔知我入唔入到咧？但有個叔喺度開住門口喎。搞錯，唔係呢度，係過咗牌坊先至啱，過咗牌坊先至啱啊！喺前邊少少轉過去嘅啫。睇清楚啦，應該喺呢度入去。行前少少，仲有200米就到㗎啦。上次同老婆嚟咧，都冇行過呢一段，經過不遠應該差唔多揾到啦。應該喺前邊往右轉嘅啫。咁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喺我左手邊咧就係叫電車職工宿舍。咁梗係啦，因為呢度附近有個大電車站㗎嘛。中山八路電車站啊。咁啊，至於一直往前行咧，就翻出去南岸路啦。應該就係咁啊，上邊有內環路嘅咧。嗰個位置咯，睇下係咪喺呢度轉入去先。嗱，根據地圖顯示咧，面前呢一堆樓應該就係廣州市電車職工宿舍啦。咁咧，觀眾要揾嘅地方咧，按地圖顯示又係應該就喺呢度入去，唔知會唔會唔俾我入咧？入去望望再講啦。但係暫時咧睇嗰啲門牌啊，呢度就堂前新西街啫喎。後邊嗰個叔好搞笑，喺度放狗嗰個叔咧，佢問我喺度拍乜嘢，佢仲話俾埋我聽咧，呢度係咩地方？再行前啲應該就會到㗎啦。暫時睇上去咧，呢度啲屋啊，有一啲咧係呢一種8層樓嘅屋啦。當然啦，亦都有前邊呢一種4到5層嘅屋嘅。咁啊，通常呢啲係會舊啲嘅。應該前邊就係
就係南岸西街，冇錯啦。冇錯啦，前邊寫住啊，廣州冷凍廠宿舍，呢度咧就係37號，入嚟望望佢啦，應該轉左就會到噶啦喎。哇，都係呢啲舊嘅平房喎，前邊呢度仲要攔住添，唔知過唔過得到去咧？前邊好似封住嘅喎，都喺度同大家望望佢。哇！你睇呢棵樹，即係如果落完雨啊、剩啊嗰啲咧，係會好危險。但係暫時睇上去咧，上邊好似仲有人住喎。再行前啲睇下，會唔會就係右邊呢棟屋咧？咦，封鬼住嘅咧嚇！根據顯示咧，應該就係右邊呢棟屋啦。但係上邊寫住啊，禁止靠近，可能係危樓。過去睇睇佢，哇！全部都係呢啲密麻麻嘅電線啦。咁呢度係有樓梯口嘅，好似黑鬼掹掹啊！施工現場閒人免進，我咪閒人咯。再嚟隔離咧，哇！呢啲屋好似以前我細個住過廣惠路嗰啲咁嘅風格㗎，真嘅。應該喺呢度可以穿翻出嚟㗎，仲有快遞哥哥咁，應該冇錯嘅。但係咧，暫時我仲未睇到門牌喎，會唔會係呢一棟咧？嗱，根據地圖顯示咧，真係面前呢一棟，但係咧寫住41號喎。哇！嗰啲舊屋咧真係難揾啊！咁可能會喺裏邊嘅，又或者咧佢係屬於嗰種一個門牌啊，幾夥人住咁樣嗰種吧嚇。再揾下先，我係一個唔死心嘅人嚟嘅。不過可能咧啲門牌比較舊啊，唔似我哋翻去市區嗰啲屋咧，就唔好講市區嘅，呢度係市區嚟嘅。佢會好清晰咁容易揾到嘅。兜住再睇下先。嗱，我嚟到呢度咧，就揾到35號，咁我就姑且再向前邊行下，睇下仲揾唔揾到下一個門牌。我哋已經兜咗個圈啦，係真係冇辦法啦。哇！呢個勁喎，寫住南園街個園字咧係3點水一個院嗰個園啊，第2居委治安崗。咁冇辦法啦，真係揾唔到。我揾到35號，後邊已經揾唔到啦。我暫且相信就係嗰棟樓啦嚇，門牌實在冇辦法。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都肯定係留翻喺南岸嘅。我會喺環翠園小學嗰個方向。講起環翠園小學咧，我第一時間好記得㗎啦。因為咧，我個女有一個好嘅朋友仔啦嚇，佢就喺環翠園小學嗰度讀小學嘅。咁然之後咧，而家已經升學咗啦，好似係廣雅中學嘅。咁啊，終於我哋睇完南岸西街啦嚇，而家去緊環翠園小學。上次咧，我哋咪經過呢個祠堂嘅，馬氏嘅祠堂啊，好有名啊！呢度出過咩名人啦？馬萬祺先生。咁今日開咗門喎，睇下唔知可唔可以有辦法數到入去睇下先。啟康馬公祠啊，數下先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已經變成南園街老人康樂中心。非常不幸地，我啱想講話入去望望佢咧，阿叔就閂門啦。咁閂門冇辦法啦嚇，只能繼續往前行啦。前邊環翠園小學不願意。上次咧，其實我已經同大家行過呢條巷嘅南岸大街啊。我諗唔到咧，上次老實講，我真係隨便拍下啫。原來呢條街都咁有歷史嘅喎，有好多觀眾咧對呢度咧都係好有印象嘅。我哋嚟到呢條巷仔咧，真係好魔幻嘅呢個鏡頭。咁啊，正前方咧就係麗港南灣，咁啊，但係面前咧就係呢啲巷仔。搞錯，唔係麗港南灣，係西關海啊。大概方位喺
坦尾島啊，即係珠江橋中嗰度啊，西關海，唔係麗港南灣。我哋又翻嚟條街啦，我仲好記得呢個明菜館啊，幾鬼熱鬧，一定要嚟試試佢啊！咁啊，至於鏡頭嘅對面咧，就係一班阿叔喺度捉緊象棋啊，幾開心。經過不遠，咁我哋係嚟到環翠園小學，呢度叫西南門啊，我唔知係咪佢正門啊？睇上去嗱，因為咁嘅因為今日咧係8月30號啦，其實過多2日就會開學㗎啦嚇。好多同學仔咧要翻嚟攞書啊，甚至乎已經打掃好衞生啊、驗好核酸啊各種咯。不過如果到過多2日嘅話咧，呢度啊應該變得好熱鬧、好熱鬧㗎啦，準備翻學㗎嘛。不如我哋睇下兜個圈。睇唔睇到另外一個門口啦？哇！呢度咧呢間屋又有加裝電梯喎，幾靚喎，仲係呢種透明嘅電梯添。同大家睇下學校嘅側邊啦，睇上去就唔係好高嘅，呢度我估應該係校舍吧？課室啊。咁喺呢度轉過去，唔知會唔會又有另外一個校門咧？哦，應該冇啦。再嚟睇下校舍側邊啦冇辦法啦，因為實在冇辦法入去啊1、2、3、4應該係4層樓高嘅，咁啊全部裝滿晒冷氣機啦。而家好多小學都已經有冷氣機，唔係應該講好多小學，應該係全部小學都會有冷氣機嘅。咁啊至於差唔多返學啊，啲小朋友應該喺度準備緊佢哋接落嚟繁忙嘅學業啦。好，咁簡單睇過啦冇辦法啦，因為通常我哋揾小學都係咁，揾學校都係咁嘅，只能喺門口掃咧。接落嚟呢個環節，我應該係要去食嘢啦。而家已經啱啱6點。咁上次咧，我哋經過一個食潮汕牛肉粉嘅鋪頭咧，就喺前邊嘅啫。行前少少去睇下啦。嗱，就係呢一間潮汕牛肉店啊！上次咧，我就係對佢啲炸蒜頭吸引咗啊！咁暫時睇上去，佢應該係有粉食嘅入去再講。老闆，小的吊龍粉果條有嗎？有啊，那就1份小的。哇！咁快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我再次確認過呢個叫做吊龍牛肉嘅果條啊，然之後咧仲有1份配料添，呢周應該唔叫配料嘅，叫醬汁。咁一送上嚟咧，我已經聞到好香嗰啲炸蒜頭味啊！上次我就因為炸蒜頭，所以俾佢吸引咗佢啫。老闆咧就喺我隔離剝緊蒜頭啦。咁暫時睇上去咧。牛肉都好多喎，真係好似我哋去嗰啲連鎖式潮汕牛肉火鍋店嗰啲咁多啊！而且咧，如果去嗰啲火鍋店咧，大概呢度啲牛肉應該起碼28蚊啦我估起碼，而且仲要係不知名嗰種㗎喎。再嚟上邊仲有蒜頭啦，同埋果條啊！咁我咧就去過汕頭幾次潮州幾次咁亦都品嚐過當地嘅美味。印象中咧都仲有啲記憶嘅。試試啖湯底先，佢哋潮汕牛肉粉嘅湯底咧係比較清淡嘅。果然好清淡。係食到牛肉嘅嗰種鮮味啊！咁然之後咧，仲有湯底裏邊咧，仲有少量嘅芹菜嘅味啦。咁餐廳就喺裏邊嘅一面，就唔算太大。至於我咧，又一如要坐喺街邊食。始終天氣比較熱啦，熱湯都係
都係有啲壓力嘅。不過咧，真係好好飲啊！而且咧嗱，大家再睇下嚇，佢哋喺潮汕粿條啊，同我哋廣府人食嗰啲河粉咧係唔同嘅，係嘛？大家再睇下係咪？係會更窄嘅，唔叫更幼啊嚇。然之後你夾起一件牛肉，點下呢啲沙茶醬。超正超正超正，就係我喺去汕頭食到嗰種啊。咁咧，而且呢啲牛肉啊，比我哋去嗰啲連鎖式牛肉火鍋店咧仲好食啊！嗱，大家有睇過我啲片啊，知道我早期係經常去嗰啲牛火鍋店嘅，依家都唔去啦。點解？食嗰啲好嘢，嗰啲就咁佢醬料咧，其實係仲有兩款嘅，一種係豉油啊，一種係辣椒油。咁我冇加嗰兩種，呢種最原味啊嘛，係嘛？牛肉咧食喺裏邊啊，佢係咬起身咧唔會話有筋嘅，你睇到啊都有肥肉喎，係嫩口嘅，火候控制得非常非常非常之好。再夾埋一住粉。咁同埋咧，我有點意想不到咧，就啲粉咧有啲多啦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講咗粉添，但係要我廣府人都係叫翻粉啦。粉咧就夠爽口，咩能夠食到牛肉嘅原味。正如先頭我所講啦我係真係諗唔到咁多。裏邊確實係有蔬菜，不過唔多，淨係一條生菜咁大把啦。而且咧，我呢份咧係最細份嘅啦。啱先咧，我有1秒鐘衝動諗過叫份大嘅。大嘅應該係牛肉多啲嘅啫。咁如果我同我老婆嚟食嘅話咧，我諗叫一個粉底啊，再加切多20蚊牛肉落去，應該係夠食嘅啦。再點埋少量嘅沙茶醬，就跟我去潮州吃到的一模一樣啦。正宗潮州牛肉店嘅牛肉就係咁樣，係啊，很正宗，很正宗，就一模一樣。係啊。有幾個係中意食呢啲湯係，佢話喂唔使多，你加啲湯，加多啲湯俾我。不過天氣熱，我唔敢咁多湯啊，好飲啊！所以話你入去入面有空調啊。得啊，坐喺街邊食先好味嘅。係啊，你慢慢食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原來咧牛肉啊，淨係點沙茶醬就已經咁好味。我以前去嗰啲牛火咧，油落嗰啲辣啊，油落豉油咩鬼都懟晒落去咧，真係失色啊！真係唔識食嘅，咁好食啊！下次去到嗰啲連鎖式牛火鍋店，我就識啦。嗱，雖然部位肯定係一樣噶啦，但係咧呢度我感覺就更新鮮。哇死啦！下次再嚟咧，我諗要再加肉先得啦。先食晒啲牛肉先。哦。唔懂食啊，就食滾鮮牛肉嘅。明白明白。嗱，老闆又教咗我。識食咧，應該先食牛肉先，因為牛肉咧喺啲湯裏邊啊，慢慢浸會變老啊。切得咁薄，真係好薄啊！食完晒牛肉啦，再食粉，咁我依家識啊！哇，真係可以切到咁薄噶喎！大家再睇下，真係可以切到咁薄噶喎！即係你話牛肉新鮮固之然嘅，煮亦都係火候控制好。刀工都好緊要啊！我哋去嗰啲又係講嗰啲啊，連鎖式牛肉火鍋店咧，就係啊，好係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咧。我喺潮州咧食到嗰啲係切到有幾薄嘅，呢度薄就真係冇花架，所以食起身咧係好嫩口啊！我啲牙咁鬼渣咧，咬起身完全冇負擔。好味好味。嗱，老闆仲教咗我牛肉咧，點咗啲沙茶醬之後咧，即刻等落口，唔好掂到啲湯。我已經好唔小心掂到啲湯啊，因為咧佢係會影響到湯嘅原味嘅。然之後咧，嘴裏邊咬緊牛肉，再飲啖湯，哇，鮮到啊，非常非常之鮮。佢唔同海鮮嗰種鮮嘅，係一種潮汕牛肉裏邊咧嗰種特有嘅鮮味啊！而且咧靚嘅牛肉啊，嗱，好明顯佢肯定冇醃過嘅，冇醃過咧，然之後食到嘅係牛肉嘅原味咯。終於食完啦！
我認為咧最好食就係呢個階段，又係到飲湯階段。咁啊有啲食物咧到飲湯階段你可以跳過嘅。上星期我哋去食過牛三星嘅魚翅啊，呢個嘢不落口，你會食到有炸蒜頭嘅香味咧。佢哋潮汕人點炸蒜頭咧一絕㗎。咁啊再嚟就係嗰啲芹菜，好細粒嗰啲芹菜咧，咬落去又有兩重香味喺佢哋口裏邊。只可惜咧天氣太熱啦，因為咧呢啖湯一定要飲晒嘅。我食飽飽啦，老細啲蒜頭咧又剝完啦噃。嗱，佢哋啲牛肉咧就係咁樣現切噶啦，真係㗎，你可以另外再買嘅。咁佢係會切定一部分，但係唔會話切晒成日嘅咯。買到咁上下啦，又切啲，哇咁樣嘅牛肉粉檔啊，潮汕牛粉檔真係難得嘅。不過好似潮汕嗰啲都係咁做嘅，睇咗好耐啦。我而家先睇到佢哋叫咩名啊？叫日日鮮潮汕牛肉店啊！老細就喺度煮緊佢最美味嘅牛肉粿條啦。Hello， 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呢？我就覺得好美味嚇。粉我上次咧買松貴路食過咁靚嘅粉嘅，咁啊當然嗰啲係廣東河粉嚟嘅，同潮州河粉啦，我都咁將叫翻佢啦，係會有唔同，但係一樣係咁爽口，同埋冇落好多燉麵，然之後都可以做到爽口。但係咧潮州粉咧同我哋廣府嘅粉有少少唔同，佢即使係咁咧，佢唔會好容易斷開㗎。咁啊，至於最精彩嘅咁啊，梗係啲牛肉啦我諗我以前食嗰啲潮汕牛肉咧，如果唔係經過阿老細調教，都我好似食得假嘅咁。佢係有佢獨特嘅食法，你先至可以品嚐到佢最靚嘅精華。老闆就話佢教埋我食，佢話你要先食咗啲牛肉先，食完啲牛肉啦，你先至食啲粉。原來係咁嘅，以前真係食咗假牛肉㗎。咁同埋咧，我最欣賞佢哋潮汕人嘅咧，對於食物呢一方面就係佢係有一種好奇怪執着㗎。佢唔理你係客人，亦都係成日點嘅。咁當然佢唔會喐你嘅，係嘛？佢會好執着對於食物，你係應該咁樣就唔似話我哋廣府人咁，你喜歡點就點啦冇所謂㗎，你中意食邊樣都得。我好欣賞呢一種執着喺坐喺度去食嘅時候咧，你會聽到好多食客其實同老闆直接都係講佢哋家鄉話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係冇能力分辨到究竟係潮州啊、汕頭啊定係揭陽嘅咯。係啦，好咁啊，影片接合嚟呢個環節，我哋會往翻陳家祠嘅方向。我要去買一個三文治翻去俾個女食啊！不過唔知今日有冇開門啦。話說上一次咧，我經過陳家祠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想買嘅啦。不過嗰日咧真係好彩停電喎，停電咁啊買唔到啦，唔知今日過到去買唔買到啦。經過不遠，我又翻嚟彩虹橋啦嚇。彩虹橋地鐵站咧，終於差唔多整好啦，整咗幾多年啦。哇！不過咧，根據呢個地圖顯示我咧要去呢間叫哥林多嘅多士店啦7點鐘收工喎，死咯！我要幾時啊？仲有6點57分先至到達，行快啲先得。到了！而家係仲有4分鐘就已經7點啦。唔知仲有冇嘢食咧？哥林多啊，老細仲有冇嘢食啊？有啊。係得啦，第二個點想食乜嘢？經典係雙數起做，烤就可以一個同學個。佢招牌咯，但係雙數起大家要招牌先咯。我又怕我啱食咗嘢食一個，非常幸運地唔買到啦，話買咗3份添啊！等嘢食咧就買咗幾件三文治啊，咁有夾心嘅多士啦
咁啊面頭呢個咧就8個半銀紙，咁然之後呢個咧就叫經典啊，好似係6蚊雞嚟嘅，但係2件起售咯。咁啊帶翻屋企慢慢食。至於呢個啱啱烤好嘅咧，梗係依家食㗎啦，啱啱焗好啊，熱辣辣正啊！呢度啊裏邊有蛋嘅喎，原來嚇，整個老細啱啱喺我面前經過添，係啊，嗰個就係個老細啊，好搞笑㗎。咁啊啱啱咧，我哋食完呢個潮汕人情味，依家就到廣州人情味，我就翻屋企啦，慢慢食啦。好味味啊！怪唔得老細要求現場即食啦，擺耐咗唔得㗎。